其實封出嚟會導致有啲咁樣嘅新聞出現。其實呢啲咧，我又唔想去深究啦，但係都會覺得有少少莫名其妙同埋少少奇怪啦。咁啱呢個時候我轉新工，咁出咗咁多呢啲gossip嘢，但係都唔想去深究咯。我想最重要都是做好自己的事情，問心無愧，清醒自清，這樣已經是足夠了。好奇怪催婚也沒有了，因為都知道其實很難勉強，感情這方面都是順其自然，沒有說平常心同隨緣。我想我媽媽也沒有了，半放棄狀態。因為其實這麼大的女兒，都好應該她都知道我們自己想要什麼，追求什麼，咁亦都話感情呢方面係唔會話你俾壓力佢，佢就會即係會好快揾到男朋友結婚。我諗佢都明白嘅，係咯。咁但係都希望，我諗佢係一定真心想個女兒幸福嘅。咁但係都係順其自然咯。